收你咁大家好，又係窩咗烏胡係粗嗱。今日呢條片咧，可能又會引起一啲人嘅唔開心啊，因為咧泰國又有一啲嘅入境管制啊。咁呢個咧就係同搭飛機有關。咁啊，可能積埋，大家覺得又話咁又話咁又咁，我唔嚟啦咁。如果你唔嚟，我冇辦法咁，但係我覺得我都想話俾大家聽啦，即係一啲嘅新嘅事情啊，咁等大家知道下，萬一如果你真係要嚟，咁你可以點做咧？咁今次就唔係講呢個 THIM 又或者呢個 TDAC 啊，或者係大幾錢啊，咁我哋講緊呢個尿袋啊，係啊尿袋啊，今次又冇叉用，冇得俾你叉嚟用啊咁啊，咁因為咧其實有關於搭飛機尿袋，即係跟機啊，或者係呢個嘅 hand carry 啊，一路以嚟都有好多嘅新聞，有啲又話超過幾多唔得，又有啲要咩驗證先得，咁跟住有啲又話咁又唔得，咁又唔得。最新嘅情報啊，嚟泰國咁我哋帶尿袋可以點算咧？咁嗱，根據有關嘅消息所講咧，唔好介意，我要睇一睇貓紙喎，都幾複雜下嘅咁樣。其實唔複雜嘅，係多嘅內容啦咁。咁就係話咧，原來啊泰國嘅 CAAT 咧，即係講緊嗰個嘅泰國民航局咧，咁最新規定咧就係話喺呢一個嘅5月11日就公布咗啦，咁係喺嚟緊咧就會有咁嘅規矩喎，咁就係話行動電源啊，即係講緊呢個尿袋咧，就只能夠跟機，即係 hand carry 就唔可以寄艙。咁呢個好多航空公司都係㗎，一路以嚟都即係你 check in 時候都會問你裏邊有冇尿袋啊，有冇 power bank 咁啊，即係唔可以寄艙已經係常識㗎啦。咁只能夠 hand carry 上機啦咁啊。好啦，嗰個容量咧就不能夠超過2萬個 mAh 嘅咁樣。咁如果你真係要需要嘅話咧，你就申請啦。咁點申請就冇講喎。咁我諗都好難申請嘅。咁好人好姐點解要需要帶超過2萬 mAh 嘅呢個尿袋咧？咁 OK，anyway，咁另外每位乘客啊，只能夠最多帶2個尿袋，3個就唔得啦咁樣。咁但係帶多係咪可以喺飛機上面用咧？係唔能夠嘅噃。咁原來咧就係飛行途中啊，唔可以喺飛機上邊插電，即係我喺飛機上邊，玩下電話冇電添，唔緊要，攞個尿袋出嚟，然之後插啦，咁係唔可以喎。咁即係空姐們或者空中少爺們咧，就會有機會咧及住咦呢條友無端攞個尿袋出嚟抄咁樣，咁係唔得嘅喎。原來嚇，咁還有咗一樣嘢咧，原來嗰個尿袋你可以 hand carry 上機，但係就不能夠擺喺上邊嗰個行李架裏邊喎。咁你只能夠就隨身喺個衫袋啊，或者褲袋啊，或者咁樣咯。哇，管理得都幾嚴喎，因為慎防咧尿袋會發生爆炸啊，各方面咁樣。咁我引申而出嘅就係話，咁假設我搭飛機去泰國，我真係需要嘅話，咁點咧？咁嗱，即係要聽話啦。咁當然。即係空中少爺、空中小姐會唔會真係好強烈去即係地毯式搜索去管理咧？咁呢個我唔知，咁但係大家就盡量就唔好犯規啦嚇，否則的話佢冇講話可以點樣，可能罰你啊，或者趕你落機啊，或者怎樣啊咁，呢個就下回分解啦。咁暫時嚟講嗰個法例咧就係咁講啊。咁於是咧，大家如果真係要帶尿袋嘅話，第一就不能夠寄艙啦，只能夠 hand carry。咁 hand carry 之際咧，你去到呢個機位嗰度啦，咁你就不能夠擺喺上面個行李裏邊嘅噃，咁只能夠攞佢落嚟擺喺自己個袋嗰度啦，或者擺喺褲袋啊、腰袋啊各方面啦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飛機上面有需要咧，都不能夠即時插佢愛嚟叉電喎，係唔可以嘅。咁呢啲嘅問題其實係咪擾民咧？嗱，我自己咁睇啦，我 so far 都叫幾經常搭飛機咧啊，但係近排少咗啦，係近排少咗，因為嚟緊嘅將來我都唔知幾時會再翻香港，去日本更加唔使講啫嘛。咁即係，但係之前咧都飛得密嘅，都叫密啦咁樣。咁我從來就好少試過就係，哎呀，飛機上面個電話突然之間冇電喎，要即刻叉去先，就好少會係咁樣嘅。咁係試過一次啊，唔係得所謂試過一次都係，咦得翻好少嘅電量，咁唔緊要啦，落咗機之後再求救啦，咁樣就不至於急到賴死啦，喺飛機上面冇晒，跟住然之後就即刻要揾人幫我叉咁樣，好少有咁嘅情況咁樣。咁其實自己知自己事咧，咁我有時譬如用電話，我即係嗰啲嘅 data 用得多，咁通常我係改相啊、剪片啊各方面啊、影嘢咁啫，影嘢咧就好容易用晒啲電量嘅咁。咁你飛之前你就唔好影咁多嘢。咁通常我 TG600咁係即係8點鐘機，4點鐘起身，咁都唔會點樣喺機場點樣特別影嘢㗎啦，係咪先？咁都係即係頂多係上下嘢啊，或者用 AI 改下圖做下嘢嘅啫。咁所以當飛緊去香港之際咧，都係夠用嘅，都冇出現呢個問題嘅。咁而上次喺
曼谷飛去東京之際咧，咁因為我係通宵機，晚上11點幾鐘機啊，咁嗰日咧其實經咗一日嘅煎熬咧，個電都冇乜嘅，咁但係指示咧，知道冇乜，嗰臨出機場之後就勁差去咧，勁差到之後，然之後去到機場 check in 都仲係綠色嘅，咁然之後玩咗一陣咧，咦？臨上機開始出現紅色喎，咁但係唔緊要，因為喺飛機上邊我都唔會點樣用電話嚟做嘢，唔通喺飛機上邊仲剪片咩？瞓下覺好過啦咁。咁結果去到東京天光嘅時候咧，咁嗰啲紅色都仲用到嘅，咁跟住先再睇下用咩方法去幫自己。我記得我無論飛香港定飛東京咧，我都冇乜點帶尿袋嘅。係啊，我係冇咗，係我用咧真係冇喎。因為點解？因為譬如我通常用電話用得多都係喺泰國，剪片啊、拍片啊各方面咧。但係當我翻到香港或者去到日本嘅時候咧，我又好少會有呢個行為、呢個動作嘅。咁翻到香港有幾可即係日日要剪片，都係翻酒店先剪，翻酒店咪叉住嚟剪咯咁樣。我好少話喺街搭車，然之後係咁剪咁。咁譬如你話拍片，翻香港有拍幾多片啦？講真係咁即係。我跟住然之後去日本，如果要拍片，我就用 DJI 嘅，就較為少用呢個手機。咁所以無論係香港定係日本個 trip 咧，我都冇乜點我係冇乜點帶尿袋嘅，所以對於我嚟講冇影響。但係當然對我冇影響，唔代表對大家冇影響啊。咁其實大家如果真係需要帶尿袋攜身，即係隨身帶嘅話，咁呢一點咧就要留意啦。咁而另一個問題咧，就關於離境稅同入境稅嘅問題啦。嗱，離境稅咧，咁就如無意外6月20號到咁上下到咧就會生效啦。咁嗰個費用咧就唔係喺機場俾嘅，咁應該就加咗喺個機票上邊嘅。咁點樣運作點樣成啊？或者喂我唔係喎，我1年前已經 book 咗6月27號嘅機票喎，咁我點計咧？咁呢個真係唔知啊，呢個係咁，但係都係有限錢啫。好啦，咁但係呢個就講緊離境稅咧，咁入境稅係點啊？入境稅係咪加？So far冇聽過話要加入境稅喎，咁同埋亦都冇講過話會真係生效喎，咁所以大家就暫時唔需要擔心呢個入境稅嘅問題。而家係講緊離境稅嘅問題啊，離境嘅時候就可能要即係俾多少少銀兩咁解啦，咁但係都係嗰個問題啦。我離境又要俾多少少，跟住搭飛機又唔可以用尿袋。喂，我日本又都唔係咁啦，我去越南都唔係咁喎，我邊度又唔係咁喎，咁都係嗰個啦，各處鄉村各處例啊嘛。咁各一個法家有個家規，咁泰國既然係咁嘅話，咁你一係就冇所謂啦，我照去我服從嘅咁，又或者咁啊，我去第二度啦咁。即係正如我成日講緊，我成日強調就話，譬如嚟緊我知道咧去日本咧都會好麻煩，要填嗰啲方咧又要咩證明啊，會比之前更麻煩啊，舉稱。咁而另外咧退稅嗰方面就更加十分麻煩，因為係人都知啦，去日本買嘢咁咪依頭俾完錢，嗰頭咧個機器叮叮叮，即係你去退稅嗰位叮叮叮叮。跌翻啲散銀啊，或者俾啲 cash 你好開心啊！哇，無端端有3萬yen俾翻我喎，咁又可以去買嘢食啊咁樣。咁但係呢支歌再冇得唱啦，嚟緊好似今年年底咧，去日本咧你要退稅，你必須喺機場嗰個退稅counter 嗰度先搞。咁同埋以往嚟講，喂，我依頭買完件衫，我嗰頭退完稅，嗰頭咧着住出街啦咁樣。但係嚟緊得唔得咧？好似唔得喎。又或者喂，我可能買咗一啲嘢，哎呀，我急不及待，我寄咗翻去香港。我俾阿媽先咁樣，咁但係嚟咁得唔得咧？應該係唔得嘅。咁好啦，呢個都唔係一個大問題啦，即係退多退少咁樣，呢個都係佢安排嘅。但係最大問題咧就係話你要排長龍啊！嗱，即係以往譬如我喺東京翻嚟咧，都會見到哇 check in counter 勁多人喎咁但係更多人之際，若然如果你仲要做退稅，咁嗰條長龍你想像可以係幾長咧？同埋大家唔係攞一個 item 去退稅噶嘛，咁同埋海關嗰方面可能都要即係驗屍咁驗呢張單啊，呢部電話嗰張單啊，呢部手機嗰張單啊，嗰對鞋咁一個人都可能搞你10分鐘。咁你咁多人嘅話，咁點算咧？咁係咪應該要預翻4個鐘頭去東京機場去 check in 咧？咁樣咁老老實實，如果咁樣我就寧願唔退啦嚇，因為我即係唔好嘥我時間啦。咁但係當然我亦都唔會預見我嚟緊再去日本會瘋狂購物買好多嘅嘢。老老實實，我日本我從來冇話買勞力士啊，或者買啲好貴嗰啲名牌啊，歐洲名牌我係冇，頂籠係買 Yohji 啊，買啲時裝咁解嘅啫。咁如果唔退嘅話，咁就算啦。
唔好退，唔好嘥個時間，因為真係都幾可怕。你諗都諗到可怕，即係譬如你話泰國而家要填乜嘢填乜，咁跟住入境啊，大家都覺得好驚嘅時候，咁多人唔係淨係你香港人喎，世界各地咁多人喺日本東京機場嗰度排隊做退稅，一個接一個咁樣，嗰班機會唔會 miss 㗎？可能都唔出奇嘅喎。咁但係都係嗰句咧。咁我中意去嘅話，咁就你咁麻煩啦，我都會照去嘅。你唔退俾我都會照去嘅。咁但係如果即係唔係嘅話，有更加多選擇，咁我就天大地大去第二度咯，去啲冇咁嘅問題嘅地方咯。咁你可能會咁咯，即係泰國一樣啦。咁你中意嘅，就算嗰啲規矩更麻煩嘅，你都會照去嘅啦。咁又或者，如果你唔中意嘅話，哇請我都唔去啊！你就算你送埋花籃俾我都唔去啊！咁呢個每個人嘅喜好啦，冇所謂啊！咁只不過呢條片咧就話俾大家聽，原來咧嚟緊有啲咁嘅措施喎，咁有咁嘅情況喎，咁大家就係啦，即係心中有數啦，咁心中有數啦。咁如果你要帶尿袋登機嘅，咁你大家就好自為之，知道點做噶啦喎。好，多謝大家，多謝晒。